面骨復咗位之後咧，將個皮下脂肪增厚咗差唔多30%，個皮膚厚咗啲，咁你望落去咧，你就好圓順，少咗水腫。Hello， 陳教授你好啊！之前 Caman 咧就話我塊面係好唔對稱啦，咁而家冇咗呢個問題咯喎，點樣做到嘅咧？遇到你係一個骨型嘅大細面咧，咁我哋首先大嗰邊拎走啲鈣化，係能量技術嚟嘅，令到個膠原蛋白有彈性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塑形啦，透過手法好陰力嘅將你個面咧壓落去。咁然後咧，細嗰邊係透過信息技術咧，強化翻嗰部分嘅皮下脂肪喺骨塊上邊咧，等件事咧，將你個額頭呢個位置咧做翻闊少少。咁然後兩個顴骨咧向鼻嗰個位置塞落去。咁所以你個鼻睇落去咧係會窄咗，眉骨結節裏邊咧偷薄佢。講到面嘅水腫，你比較多嘅纖維同埋水分一齊走，睇上嚟個面就輕輕細，做到你個眼比較圓啲，同埋偏向鳳眼。咁然後咧，下巴呢個兜咗出嚟少少。